大家好啊！今日呢，我係又嚟到一個坪石公園啦。咁然後呢，就講下我哋無人機失敗咗唔飛之後，我係要做啲乜嘢啦。咁同埋我哋要講下架車嘅進度，因為進度多咗好多啊。就係咁啦，今日嘅內容。上次咧嗰個無人機啦飛啊失敗咗嘅，咁我係個任務咧就唔做飛嘅車啦，好似唔知有冇講過啦之前。咁今次咧我係去做啲咩車咧？唔飛之後，我係咧就諗到一個計劃，就係家居嘅車啦。就首先就係配備咗我哋之前嗰個迷你手機啦，就做車嗰個大中控。嗰個迷你手機就係車嗰個中控台啦，咁即係裝下架車可以前後滑動嘅，跟住咧就可以有張台放啲嘢，即係白色嘅台啦，跟住後面有幾張可以旋轉嘅凳，跟住後面咧仲有個 micro bit 係拎嚟做嗰個嘅兒童遊戲區嘅遊戲機咁樣啦，咁跟住同埋仲有部扭蛋機嘅，扭蛋機啊喺屋企嗰度嘅。咁就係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嚇，咁伸縮嗰個功能嘅照喺度嘅。咁依家咧依個就係我哋架車嘅進度啦。咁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你見到依張凳上次好似喺度嘅，咁依一張我加咗個綠色藍色嘅海綿凳啦，就揾12蚊店嗰啲海綿嚟整嘅，舒舒服服咁樣。咁大家見到個車頭窗啊，依度咧我見到係爛咗，咁係咩事咧？其實我用白膠漿整咗個保護膜上去嘅，因為啱啱花咗，所以咧撕走佢先啊。下次會黐過身㗎啦，咁樣都可以更加好咁樣去保護個玻璃啊！即係喺整嘅時候黐咗呢個白膠漿咧，都係可以更加有效地去維持呢個玻璃嘅清潔。咁只要一有污糟，話有啲咩汁啊積啊滴咗上去咧，咁樣直接撕出嚟咧，就可以完完整整解決嘅問題啦幾有創意，用白膠漿嚟製造嗰個膜。係啊，咁我成架車都係黐咗呢個白膠漿嘅膜嘅，依度啊，全部依度，但係尤其是依一度啦，因為黐咗差唔多10層上去咁滯嘅，所以好多時都係順便黐埋上去嘅其實。咁點解我係要整啲咁嘅膜咧？除咗保護乾淨之外咧，其實咧我係見到依架車咁樣都可以係更加光滑、更加靚嘅，亦係好平滑，唔似普通紙黏土啊！一摸上去咧就會即刻整晒啲白色粉上去嘅。呢個係一個測試嘅影片，右邊係冇加任何嘢，左邊係加咗我嘅白膠漿保護膜。大家見到我手指係冇任何污漬嘅，而家開始啦。見到手指上即刻有一白色嘅粉喺上面，跟住到另外一隻手都係冇污漬嘅，同樣冇有保護膜嘅紙黏土。可以見到係暫時冇事，而家我哋繼續。摸多咗好幾下，但係仲係乾淨。咁我哋手感都唔係咁好啊，而且可以遠睇會有啲毛毛咁樣，好鬼即係唔係一個好嘅質感。所以加白膠漿呢個呢係更加美觀嘅，而且佢都變咗一個比較防水啦。大家唔知唔知啊？普通嘅紙黏土依家冇加膜嘅，咁滴水嘅話呢就會溶啊。咁我唔知邊度有水啦，我可能一陣揾下嚟測試啊。但係如果依個嘅話咧，係加咗水落去，其實都係唔會點樣露啲，即係隻手你摸落去都唔會點樣掂白色。係啦，即係滴嗰啲水落去你都冇咩所謂。即係滴水會照搞上面咯，就唔係吸咗落去嘅，應該係咁啦。咁一陣如果有機會嘅話，我哋就試下啦。係啦。咁後面我哋講下啦，依家我就加咗2張凳啦，依個係扭蛋啦，唔知有冇講。跟住依個就係海綿整嘅啦。咁然後依一個黑色呢塊嘢咧就係嗰個地氈，係啦，但係好污糟啦。攞咩整㗎？就用嗰啲圖畫紙、黑色紙嚟整嘅。
咁就係咁啦，個車頭。跟住咧就係依個啊，依個咧好似係酒樓嗰啲咩事咧，就唔係一個酒樓嘅模型嚟嘅，就係佢嘅伸縮部分嚟嘅。後面大家可以見到依個係可以好完美咁樣攝入去啦，係啦。咁當我想伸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會咁樣伸出嚟啦。咁去到依個就會停止啦。咁預計就係咁啦。咁依個就係佢第二卡嘅部分。咁依個咧我就講過。呢個就係之前嘅圓形台嘅部分啦。咁呢啲其實都係啲扭蛋玩具嚟啦，25蚊個呢個台。咁都唔會話 cheap 嘅，都 OK 嘅其實質量。咁跟住呢啲凳咧好混亂咁樣啦。呢個係其實可以旋轉嘅凳嚟嘅，就可以360度咁樣去轉啦。咁都係選用咗海綿嘅材質。咁呢4張凳都係咁樣可以轉啦。咁我轉翻正面。跟住呢一卡下面同樣地係鋪咗呢一個黑色紙地氈。咁係啦。同埋我哋望到咧，呢度咧佢用嗰啲裂溶膠咧咁樣黐咗落去，增加咗呢一個嘅細節啊。係啊，首先唔驚呢一個會，即係冇咁驚呢啲會移位啊甩咗佢啦。咁梗係亦都可以美觀少少啊，好似係，即係有啲分界線咁樣，即係令人，即係如果真係有嘅話，就令人上上落落冇咁容易棘親咯。只不過黑色，佢係白色，咁啊喺入面就有一個顯眼嘅作用，就令人行嘅時候咧就冇咁容易睇唔到而棘親啦。係咪？咁我哋睇下後面先啊，好污糟嘅，係咪？應該話係好簡陋，好即係冇乜嘢啦。咁呢個就係即係嗱，呢一個嘢就機關防止佢跌出嚟啦。呢個就係旋轉嘅機關啦。後面呢個咧旋轉嘅機關，即係轉上面都會轉嘅。咁我哋睇到啦，呢一個咧，我係會設置一條嘅少少嘅木板喺度啊。咁有咩作用咧？咁其實咧都可以係幫手去維持呢個座椅嘅穩定度，令佢搖得係冇咁多嘅。而且都可以令佢更加地穩固啦，唔會上下不停嘅，啲坐過山車咁啊，摁嚟摁去，摁嚟摁去咁樣得。咁仲要增加嗰個舒適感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啦。下面咧我就黐咗個 P table，P table 嘅標誌上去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咁我又講完我哋嘅設計啊，嗰啲咁咩進度點樣嗱？依家我做咗少少嘅碰撞測試。我哋唔喺再之前嘅位做咁高嘅掉落測試，又唔想傷到嘅電池盒 ，OK？巴士愛學3、2、1。哇！係啦，台我都裝埋車轆上去啦，已經最重要一部分唔記得講添。嚟啦！係啦，咁就係我唔想傷到電池，所以我就係咁樣輕輕嘅跌落去就算啦。得啊！而家開始啦，3、2、1。大鑊！電池盒散，電池盒跌咗出嚟。電池盒嘅問題咯。咁車身係啦，我係執一執先。我係睇下車佢有冇損壞先。我見到咧係好似係冇嘅。基本上係冇咩點破損。冇損壞嘅應該係嘛？佢望到呢一邊咧，因為佢有黐一個白膠漿咧，冇黐咗白膠漿。呢一邊咧就冇黐白膠漿。係啊。咁所以頭先跌落嗰陣時咧，直接散咗架。呢個啱啱應該係因為啱啱嗰個測試啊，就喺度碎咗啦。因為跌落嗰時咧，直接散咗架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冇事嘅。呢個冇事，因為都黐咗呢個嘅白膠漿。所以其實亦都可以增加佢強硬度嘅，就令佢冇咁容易跌出嚟咯。大家見我架車，係啦，都係細節都係唔算少嘅，係咯。儲埋先直接，咁就係咁啦。依家咧落緊雨。落緊雨，因為掉架車出去測試啊。掉架車出去？唔係攞住佢出去。攞住出去睇下依個會唔會受損啊？可唔可以經唔經得過呢個雨嘅呢個嘅試驗？
過喺度先。A few minutes later. 啊！哇！大魚啦！好大魚啊！屌！啊，我收翻佢先。啊，HMC 乜？HMC 乜？攞入嚟，攞入嚟。哇！好大魚啊！啊，咁我睇下我 HMC 1先。誒，幫我揸魚啊！啊，咁首先咧，嗱，我哋睇下佢呢個有冇事先。啊！嗱，我係摸下佢。點啊？嗱，冇事啊！佢隻手嗰啲指係上面嘅白膠漿成功阻擋咗雨水，用到嗰個試金台係咧成冇用到，功咗嘅。成功阻擋雨水係。啦，而且摸落去咧，隻手咧都係冇點樣白成。嗱，依個係我之前摸嗰個呢一道門嘅嘢，係啦。啊，咁依個咧就冇問題啦。收翻埋。我試一試一個啊！啊，睇下依家淋水喎，成隻手都係白色咗啦。啊，依個本身冇嘅，污糟晒啦。啊，經歷咗大雨啊，車啱啱。睇下幾大雨。幾大雨，就係經歷咗咁嘅雨，仍然係冇事啊！啊，今日就拍到呢度啦。啊，咁中意嘅嗱，幾好嘅，車咁多創意，中意嘅可唔可以俾個 like 啊？啊，都順便訂閱埋我哋，可以嘛？好啦，咁今日咧就係去到呢度啦，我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